Hello，歡迎嚟到我 Suki 琪琪 Channel。如果你同我一樣中意食超新鮮又無骨嘅鯇魚鍋，仲有我北上必中意食嘅燒烤，記住睇我呢條片啊！怕地鋪小店嘅廁所去唔慣，我仲會分享埋小貼士俾你添。睇片前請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， 未訂閱我嘅朋友記得訂閱，開埋個鐘仔支持下我啦，多謝！首先分享嘅小店位於深圳羅湖區，地鐵9號線向西村站出。A1 出口一出就見到啦。今日就係想分享呢一間我嚟過幾次都覺得非常之好味，值得推介嘅小店——魚七廟。咁呢間小店呢，我介紹過幾位朋友嚟啦，包括一啲平時唔係咁中意食魚啊、怕多骨啊嘅朋友，食完都話我冇介紹錯啊。店鋪唔算太大，基本上一眼就望晒。佢哋呢都係主打用呢個農夫山泉嘅水做呢一個鍋嘅湯底嘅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食魚食海鮮都係用清湯先最食得出佢哋嘅鮮味嘅。嗱，平時我哋食鯇魚咧，最怕就係佢嗰啲碎骨啊。而呢一度咧嘅廚師咧，每一日咧新鮮湯之餘咧，仲會係將佢所有嘅骨咧都拆晒出嚟，真係好犀利啊！每一塊魚片你係揾唔到任何一條碎骨噶。其實我都有段時間冇嚟過啦，但記得之前你呢度食過乳鴿都係好好味嘅，所以今日除咗食魚，都會嗌多一隻乳鴿試下先。最終人民幣141蚊喺美團買咗個雙人餐。餐係冇包嘢飲㗎，望一望個飲品櫃睇下有冇嘢啱先。咁呢邊都係一般嘅醬料區啦。基本上你要嘅調味料都可以喺度揾到。最終呢，我哋又唔想飲啤酒，又唔想飲汽水，都係嗌咗2杯茶過嚟飲。By the way，我呢杯蜜桃烏龍茶又真係幾香幾好飲喎。所有嘢都齊啦，主角脆鯇魚片。佢已經放咗啲魚骨落去熬湯，一陣間等佢滾就可以放啲嘢入去煮啦。花生、酸蘿蔔都係個餐包埋嘅，仲有生菜、魚腐，仲有另點嘅新鮮脆乳鴿，真係新鮮炸起㗎。我哋頭先唔小心點一點咧都辣手㗎，成為人民幣42蚊。仲有海草、脆鯇魚腩同魚麵添。好，而家等我試下個乳鴿先。佢呢冇俾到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呢，咪有啲類似孜然粉嗰啲啊，定係嗰啲叫做咩啊？華鹽係啦，佢乜都冇嘅喎，完全冇任何調味料嘅喎。睇下係咪真係咁新鮮先？仲軟啦啦㗎，好入味啊！唔怪之完全唔使得任何調味料啦。呢個乳鴿係我哋加錢買嘅，個餐唔包嘅，但係我覺得都值得一試。試下呢個魚腩先，好厚肉啊都，但係其實都唔需要淥1分鐘，我諗45秒到1分鐘就1分鐘到就已經夠啦。而家咩都唔點㗎，豉油都冇啊，試下個魚味先。好脆啊！好鮮甜，好好味啊！同埋聽唔聽到啊？係真係脆卜卜嘅聲啊！哇，好正，完全冇骨。其實佢喺餐牌已經寫明每樣嘢淥嘅時間，非常細心啊！
呢度嘅魚腐都同樣好好食，冇我哋間唔中有陣時食到嗰啲炸魚腐嗰種嘅油益味，仲食到魚嘅鮮甜添。最後梗係食埋個新鮮魚麵啦。佢呢度嘅乳鴿原來係攞過深圳市地標美食嘅金獎嚟㗎，唔怪得知咁好味啦。嗱，如果1至5諗住過嚟食嘅朋友呢，留意返佢中間有個落場時間。不過我問過啲職員，佢哋話如果有客人嘅話呢，多數都會照做生意嘅，仲話嚟緊深圳會開間分店添，唔知會唔會喺啲商場入邊呢？今次食魚呢個體驗呢，非常之唔錯，亦都非常之好食，好新鮮。食飽飽梗係要去一去廁所啦。但係對於我哋呢啲港女嚟講呢，踎廁呢都唔係幾想接受，仲要係街鋪地鋪嘅洗手間呢，男女共用嘅踎廁呢，我就真係 no good 啦。好彩呢度行大概5分鐘到呢，就會可以去一間酒店嗰度借一借個洗手間用一用先，冇幾耐就到啦。過咗馬路之後轉右直行，不過唔係呢間啊，前面再轉咗，跟住呢就會帶大家去深圳地鐵1號線嘅國貿站，相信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。A 出口國貿站一出呢，就會見到一個大型嘅商場金光華廣場。應該好多香港朋友呢都係經常行呢一度噶啦。我去依間燒烤店，其實喺深圳已經好多分店噶啦。介紹去地鋪呢一間係因為佢新開咗冇幾耐啦，都唔夠大半年。咁佢嘅裝修亦都係比較新淨啦，環境又係舒適一啲嘅。至於如果擔心地鋪嘅洗手間問題呢，當然就係可以喺呢個金光華廣場嗰度去咗先啦。就係依間李小太燒烤，用咗玻璃嘅牆身，感覺天然嘅採光度十足。咁我都問過店員喎，當落雨同埋夏天好熱嘅時候呢，都會拉返埋個窗嘅，咁都好啲。如果唔係30幾度嘅時候呢，真係會熱死人啦。我自己就覺得佢呢度嘅裝修風格呢，好似有少少破舊風、工業風，你哋大家覺得呢？而呢一邊呢，可以見到非常之生猛嘅海鮮啊！Hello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咗單㗎啦，咁咧俾大家睇下嗌咗啲咩嘢，睇下睇唔睇到先。170幾蚊，咁啊頭先咧試同我哋講咧，佢呢度有3隻啤酒啦，有2隻嘅話咧係可以買2送1，即係買2杯送1杯，其實都幾抵嘅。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又唔想飲啤酒，其實本身我都唔係咁飲酒，咁啊所以最終都係冇叫到嗌其他嘢飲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覺得咧好舒服同埋好都幾啱我哋香港人。點解咧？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，我唔講嘢，你試下聽下，而家邊個喺度唱緊歌先？係陳奕迅啊！咁我坐低咗咁耐咧，一路聽到有張學友啦、周慧敏啦、楊千嬅啦、Eason 啦。咁之前喺網上面咧都聽過啲 comment 咧，就係話咧呢度咧好啱我哋香港人嚟啦，係因為好多廣東歌。咁特別係可能90年代尾啦，至到2000年頭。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都係咁上下年紀嘅話，應該都覺得好有共鳴，同埋首首都識唱耳熟能詳嘅歌。大家可以一路聽下歌，一路食住串燒，都幾開心㗎。好，即係陣間嘢食嚟，再話俾大家聽，好唔好味啦？
嘢呢，最好食嘅呢都係啲粉絲啊！食到佢好新鮮啊！佢咁大隻咧，燒起嚟都唔會韌啊，真係好好味啊！蒸嘅，燒啊蒸㗎，我頭先叫佢燒喎，個爐係咁大隻，整起嚟都唔會韌啊！好大隻啊！呢個可以 encore 喎。係，我想講。係我哋決定帶子係會 encore 嘅。想講講佢呢度嘅炒米粉啊，咁佢有兩款啦，一個就係雞蛋炒，另外一個呢就係我哋要呢個啦，蝦仁炒。一般蝦炒米粉啊、河粉啊嘅蝦，絕大部分都係用雪藏蝦啦，同埋非常之細隻噶嘛。佢呢度啲蝦呢係好大隻噶喎，你而家見到佢係好似得4粒啦，但係其實佢一上台嘅時候呢，我哋每人已經食咗2粒噶啦。同埋我覺得佢應該唔似係用雪藏蝦，我食到個鮮味，有蝦個鮮味啊，應該都係新鮮蝦添。跟住呢，亦都係有我最愛嘅燒鰻魚，話佢嘅擺盤都非常之靚。咁當然就唔可以同啲韓燒啊、韓國餐廳嗰種嘅燒鰻魚比啦，但係佢嘅醬汁、佢嘅賣相都好靚喎。好，而家等我試下個醬燒鰻魚先。哇！個汁好濃啊，即係如果係餸飯嗰啲汁一流啊，個皮好脆，熱辣辣，但係呢就唔算係好燶、好香口嗰隻，但係都好食，好脆。燒青魚呢，同佢呢個蒜蓉汁呢，好似唔係好襯，我個人呢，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好，試埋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呢個我哋當甜品食嘅，個名叫做北海道吐司。咁咧睇佢個樣應該都唔會太甜嘅啫，好似只係有少少煉奶放咗喺面咁樣啦。咁呢係幾香幾脆，但唔算特別出色。今次分享呢到呢度，記住 share 我嘅片俾你啲朋友睇，未訂閱我嘅記得訂閱，開埋個鐘仔啊！我哋下條片見。